今日我哋要睇嘅單詞係牙話、牙話、牙話。佢同上面一個單詞嘅區別就係、上一個單詞係牙馬係閉口嘅，呢個係開口嘅。原來閉口咧係氣出唔到去，而家氣體出咗氣。呢個就係佢哋嘅區別。咁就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就牙話嘅語氣顯得比牙馬嘅要強烈少少。佢對應嘅漢字係呢一個，用法都係一樣，表示質疑或者用嚟表示反問。我哋分別睇一個例子。我一早就估到啦，你睇佢哋啊，成個餅印咁樣啊！唔係啊嘛？餅印佢老豆唔係喎。嗱呢度咧，係咪想玩嘢先？大佬，唔好咁啦，大佬，想玩嘢係嘛？喂，